Hello，大家好，又係我菠蘿山啊！咁今日咧，我嚟到中山西區嘅一個項目咧，就係華潤人行公園四季呢個項目嘅。咁呢個項目嘅話，其實大家都知道佢一個生活嘅交通配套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呢個項目咧，環繞就5大商圈，有周邊咧有大潤發啦。興中廣場啦，同埋天悦城啊等啊呢啲配套嘅，咁又喺我右手邊呢一邊咧，亦都有個三甲嘅醫院，就係好近嘅，呢度過去大概都係3-4分鐘左右嘅啫。咁呢個項目嘅話咧，大概800米左右咧就有直通一個翻去香港啊嗰邊嘅一個站點咯。咁都係方便到各位咧，到時候翻去深圳啊，或者香港啊、澳門都係好方便嘅一個交通咯。咁其實我知道佢哋呢邊咧，今個月3月份咧推出一啲特價單位，咁就再過嚟現場呢邊睇下佢嘅戶型啊，同埋樓層咧係有邊啲嘅，咁同大家介紹下。咁我哋而家就入去現場去睇下啦。咁好啦，而家我哋上到嚟呢邊嘅樣板間就係響3棟嘅2樓。咁我呢一邊嘅話咧，佢係2梯4戶嘅，咁2個電梯就係響呢邊嘅。咁佢呢邊嘅話咧，一個過道都係比較大嘅。而家我帶大家睇下95平方嘅一個2+1嘅創意2廳2衛嘅一個戶型啦。咁入到嚟呢邊嘅話咧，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入門有一個玄關位嘅話，佢都有一個預留嘅一個做鞋櫃嘅一個位置啦。而且咧，佢係每戶咧都會有個可視對講嘅，就係喺呢一邊，喺我嘅右手邊咯。咁鏡頭望翻過嚟呢邊嘅話，響我嘅右手邊咧，呢邊出嚟嘅話就係一個餐廳。咁呢邊過去咧就係個廚房咯。個廚房嘅話，佢都做到比較大嘅。咁而且呢邊嘅話咧都會有個窗咯。望翻小區呢一邊嘅。咁鏡頭跟住我嚟呢邊嘅話，可以睇到佢個廳。都比較闊咯，個廳。咁出翻嚟呢邊嘅話咧，就係一個生活景觀陽台。咁呢個景觀陽台嘅話咧，佢都係比較大嘅，比較長咯。咁接駁翻另外一個細房嘅。咁而且呢個戶型咧係朝南，佢係望過成個小區嘅花園園林嘅。我哋介紹翻一個休息區嘅位置咯。咁喺呢邊嘅話就係我右手邊嘅一個房間，就係啱啱係連通隔離嘅，同埋嗰個陽台係連接嘅，都係可以睇呢間房都係朝南，可以望翻花園呢邊嘅。咁過翻嚟呢邊嘅話咧，就係一個公用洗手間。佢已經做晒乾濕分離嘅呢個洗手間，都幾大咯。咁佢呢個細房咧，都可以鏡頭望下，都係望翻睇翻個小區嘅。咁呢邊嘅採光都係唔錯，呢間房可以做書房啊、兒童房啊、客房嘅都可以。咁過翻嚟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大套間嘅，咁亦都可以睇翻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都係比較大，做到乾濕分離嘅。咁呢一邊嘅主人房咧，佢亦都係南向，咁望翻小區嘅園林咯，採光啊同埋通風都係非常之唔錯。咁呢個戶型咧，佢我帶大家去睇下佢嗰個交樓標準咯。咁好啦，咁我哋入翻嚟呢邊嘅話咧，就係一個交樓標準。交樓標準嘅話，呢個咧門咧都係智能鎖啊，嗰啲都係有噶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鞋櫃嘅位置，到時候咧係預留嗰個空間喺度嘅。咁交樓嘅時候，嗰啲可視對講啊，嗰啲都有噶啦。咁交樓嘅時候，佢嘅係白色嘅乳膠漆，同埋上邊嘅嗰啲都會做好嘅嗰啲線條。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廚房嘅話咧，呢啲嘅櫥櫃啊、3件套啊，都係配置加埋有噶啦。咁洗手台啊，呢啲都係，而且佢用嘅牌子都係嗰個 Toto 啊，同埋科立啊呢啲品牌嘅。咁鏡頭望翻嚟呢邊陽台嘅位置啦。同啱啱我哋睇樣板嘅就係一個左手邊一個右手邊咯。呢個戶型嘅話，就係一樣係望翻小區嘅。咁睇翻嚟呢一邊，間房嘅裝修，地板啊嗰啲全部都係做好嘅。
洗手間都可以過一個鏡乾濕分離洗手盆嗰啲都係已經有噶啦咁呢邊嘅細房都數下，都可以呢間房嘅，亦都可以睇翻小區部分嘅園林咁可以望翻嚟呢邊嘅主人房。主人房套間嘅話，個洗手間嗰啲所有嘅淋浴洗手盆嗰啲都已經係交樓標準配有噶啦可以睇翻佢大裝修嘅一個標準同埋一個位置，亦都係望翻花園嘅。咁我哋帶大家可以亦都睇翻另外一種嘅比較大少少嘅戶型咯，117平方嘅，佢係3+1嘅一個，亦都係一個創意嗰個戶型。咁佢呢一邊咧就係有2戶比較大嘅單位咁我哋先睇117平方嘅3+1呢邊入門嘅話咧，就呢一邊咧，其實都係有一間房嘅。咁佢做咗個樣板房，就係將呢間房嘅幅牆打咗，然之後做咗一個比較靚嘅一個廳咯，可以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咯。咁過翻嚟呢一邊嘅話，右手咧就係呢個廚房，咁個廚房都比較大啦。咁佢亦都有做埋一個冰箱嘅一個預留位置咯，咁出翻嚟呢邊就係個餐廳，咁過翻去右手邊呢邊嘅話咧，亦都係有一個陽台，咁個陽台個位置咧都係唔錯嘅，咁到時候擺洗衣機同埋做個櫃咁樣放下雜物都幾好嘅呢個位置。咁過翻個餐廳呢邊餐廳呢邊嘅話出翻嚟嘅話咧就係一個生活陽台都係望翻小區嘅可以鏡頭數一數。咁過翻嚟呢邊，我哋參觀翻嗰個休息區咯。咁喺我左手邊呢一邊嘅話，呢間房都比較大嘅，而且都係南向。咁飄台嗰啲都係贈送嘅面積啦。採光通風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南向嘅房。咁就再過翻嚟呢邊就係個公共洗手間。公共洗手間嘅話，佢呢邊都係做到一個乾濕分離嘅。咁睇翻呢一邊嘅一個兒童房，個兒童房都比較大，飄窗嘅話都係贈送面積。呢邊嘅話就係個主人房大套間。主人房嘅話亦都係南向，而且佢做個飄窗個位置，嗰個窗台咧係非常之大嘅，同埋佢嘅採光都係好好。咁轉翻過嚟呢邊就有做到有可以做個衣帽間啦。咁呢邊左手邊嘅話咧就可以，亦都可以做到個櫃。如果你唔做嘅話，就係做一個梳妝台嘅，亦都係唔錯嘅。咁轉翻過翻嚟呢邊嘅話就係一個洗手間。做到乾濕分離，個主人房嘅洗手間都比較大嘅。我就再帶大家睇下佢嗰個戶型南北對流個戶型嘅一個交樓標準啦。我哋過到嚟呢個大面積嘅交樓標準，咁呢度就係做咗一個比較預留大嘅一個鞋櫃個位置啦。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啱啱我哋提及到嘅另外一間房。呢間細房嘅，咁如果你唔需要咁多房嘅話，你亦都可以將個幅牆打通佢，做成一個比較大嘅客廳咯。咁呢一邊嘅話咧，出嚟個客廳就係嗰個景觀陽台嘅。咁對翻過嚟呢邊嘅話咧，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咁呢邊嘅話咧，就係一個交樓標準嘅話咧，佢廚櫃3件套洗手台嗰啲都係有噶啦。咁過翻出去嗰邊嘅話咧，佢餐廳咧就係一個陽台。咁成個戶型做到南北對流，夏天嘅話就好舒服嘅。咁呢邊亦睇翻嗰個另外一間房間。
都係比較大咯。呢個房都係朝南嘅。咁鏡頭望翻呢邊就係嗰個公共洗手間，做到乾濕分離啊。呢邊嘅話就係另一個房。再過翻嚟呢邊嘅主人房，大套間嘅，就係亦都係望翻成個小區南向嘅。鏡頭望翻嚟呢邊就係兩邊可以做個衣帽間咯。咁過翻嚟呢邊就係洗手間嘅一個乾濕分離，佢入邊嘅淋浴啊，所有你見到嘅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啱啱帶大家睇完一個是環單位同埋一個交樓標準啦。咁而家目前咧，佢呢個華潤行人公園四季呢一邊嘅話咧，而家目前3月份咧做出一啲特價單位，不過剩翻嘅房源都唔多嘅。咁佢指定房源嘅話咧，再送價值10萬蚊嘅豪禮。咁目前嘅話，佢帶裝修咧，有啲單位嘅面積咧，105方啊，或者95方左右嘅價格咧，都係響12500到13800左右嘅。咁有需要嘅朋友咧，可以隨時聯繫翻我菠蘿山。